今日美少女要介紹嘅呢係一個八爪魚配泰式嘅醬汁，有少少酸辣，好開胃噶，適合做前菜。材料有青檸1個，我哋大概需要3湯匙嘅青檸汁。紅蔥頭1粒，英國呢個品種呢有少少唔一樣，我哋1粒就夠。我哋要蒜頭2粒，辣椒1隻，芫茜適量，仲有椰糖1湯匙，可以用蜜糖代替，魚露1湯匙，蘋果醋1/2茶匙，可以用白醋代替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將紅蔥頭切粒，你可以切碎啲㗎噃。咁不過美少女好中意食酸蕎頭嗰啲嘢嘅，咁所以呢，特登切大粒啲。諗住好似當酸蕎頭咁食嘅。咁如果你想出味啲呢，或者靚啲呢，你可以切碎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切蒜頭。蒜頭呢，我哋係咁意將佢切碎就可以啦，唔需要做成蒜蓉嘅。跟住我哋咧就切芫茜，將佢切碎。好啦，話咁快我哋就切好啲芫茜咯。咁切完芫茜呢，我哋就可以呢準備啲青檸汁啦。咁我哋攞個青檸出嚟呢，碌下去，然之後切開一半。跟住我哋切埋個辣椒先，如果你想辣啲呢，可以擺多隻噶。好啦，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啦，我哋去做汁啦。將啲材料擺晒落個碟度，然後倒埋啲魚露啊、醋啊同埋椰糖落去，跟住我哋擠啲檸檬汁。哇！發現原來呢個檸檬呢係改基因檸檬嚟嘅，冇核嘅。咁啊，如果冇核呢，其實唔用個呢都得嘅。好啦，拌勻咗之後冷藏一陣，我哋就可以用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準備現成嘅八爪魚。咁我就會做1條啦。我哋先將八爪魚呢嗰啲啫喱呢刮咗佢，因為我自己一個人食，所以1條就得啦。其實啲汁呢足夠整3條嘅。好，我哋呢就將八爪魚呢斜切成片，咁啊，我個人中意斜切啫，如果你中意就咁直切呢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切好晒咯，咁就上碟啦。擺好晒碟之後呢，就將啲汁淋上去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係咪好易做呢？有勞支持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